Hello，我係 Tony 啊！嗱，今次帶大家去到睇另一個漏水個案，亦都係因為劏房發生㗎啦，而個範圍真係非常之嚴重。咁成個廳啦、房同埋個廁所咧，都出現一個嚴重嘅漏水問題。咁就係因為樓上一啲叫非法劏房嘅原因啦。咁佢哋就一定唔會配合㗎啦，因為佢租緊出去生緊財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嘅業主咧就希望透過我哋漏水專家做紅外線濕度同微波，做咗份專家報告俾佢之後咧，其實作進一步嘅司法程序，希望佢盡快去解決個漏水問題。嗱，今集帶大家睇下發生咩事先。算唔算冇啊？你入去佢嘅廁所，佢同間房同我一樣。其實有兩間房係差唔多，不過佢隔入埋廁所。佢個廁所應該由呢度開始。我因為攞張凳俾你坐。細到咁嘅？係啊，好細嘅呢個，你又唔使幫佢哋，你坐陣啦。一跳就上張床可以屙埋個尿超。應該嗱，佢廁所嘅闊度由呢度去到呢度度咯，有2尺幾咯。哦，係啊。喺呢度唔係陣嚟嘅咩？我唔知點解喎。呢個唔係陣嚟。係有啲係啊。係啊，呢個陣嚟嘅喎。係啊，咁你應該一般都係嘅，因為仲有3床啊。係啊。可以我坐嘅。見過有啲真嘅講。個廁所真係細到。肥啲就可能有啲。細到。有啲麻煩。細到有啲諗唔明喎，幾細。但係政府唔理你幾大啦，總之廁所好似冇乜特別改善。係咯，就算而家咩新措施都冇你個廁所幾大嘅，冇你嘅廁所，從來都冇需要。就算建築物條例都冇要求你個廁所有係咯，建築物條例都係要求你呢間房有你沖到涼嗰陣潔具。其實咧 technically 咧，建築物條例冇要求你喺間屋可以沖涼。呢個真嘅。你總之唔使沖涼都得㗎。理論上係嘅，因為佢真係冇寫。即係有個廁所就得啦。有個廁所同埋有個洗手盆。唔好好似開放式廁所啩。廁所就唔可以開放式嘅，佢又寫唔到。但係有啲香港真係有喎，我見到上網睇嗰啲。咩？個廁所對住張床嗰頭先。即係佢講嗰個馬桶喺度，張床喺喺隔離嘅啫喎㗎。喺啲好耐。我真係見到有啲。呢個真係都好耐㗎啦，嗰啲係。呢啲業主嘅過分。即係好。咁樣嘅，點樣得嚟㗎？我自己冇。挖出嚟。即係咁樣。你上去嘅。我上去嗱，呢個圖，佢廁所咪呢度咯，就係嗰度咁樣。呢個就呢個廁所就對住你嘅廁所。其實廁所就係我呢個係我嘅，呢個佢嘅。佢個廁所真係你個廁所。一模一樣，因為佢舊式啊嘛。呢個係佢一違規套房咪間咗呢4個樓咯。呢個都樓少，我諗都樓啩，就咁樣，即係咁睇嘅一模一樣。哦。即係 A 房嘅廁同 B 房嘅廁所就係呢個。A 房 B 就係呢度咯。嗱，呢 A 房同 B 房就呢度咯。即係孖住。嗱，呢個 A 房、B 房，呢個廁所就喺呢邊咯，呢度咯。哦，得，明白晒。而家海上嘅樓過嘅，我打去房署傾咗之後咧，因為係9樓、8樓、7樓嚟嘅，收尾指咗啦。就而家唔知佢係邊條，而家主要都係呢個呢兩，主要呢度。呢個房呢個就係呢個位，呢一倉先啱先使做，呢一倉應該唔使做。個廁所唔咁大。呢兩個就係呢個位就係個 A、B 房嘅廁所。係啦，呢一嚿應該唔關事，呢個應該滲佢滲過嚟嘅，漏咗個。佢滲過嚟嘅，所以應該做呢個。跟住就呢一度。呢度就呢度，呢個A、B、C、D、C 個廁所就喺大呢度咯，咁樣呢度呢度，因為佢唔會喺個窗度喎，上係啊，跟住呢度咯，呢度就係呢度咯，呢個應該唔濕啊，呢個應該好過濕㗎。呢度就濕曬，我唔知係咪應該呢咁都冇乜所謂嘅，因為佢全部都係升高地台，跟住就係而家由呢度上到嗰邊，上去望間房啦。我都知道。
即係佢發臭間房。發臭間房就呢個。初初你有乜窗啊？初初你上嚟嗰時冇咁犀利㗎，佢開始問。而家仲犀利嚇，仲犀利。窗同窗深啲，淨呢一格啫。呢一格就應該呢一格去到呢一度啊，就兩個廁所。暫時最靚仔呢間房喎。啲人係啊，冇辦法。最靚係呢個喎。呢啲係外牆，因為睇過嗰次。嗰次誒讀都係10幾嘅，呢個冇乜。但係通常都好爛㗎啦，係咪？我保嘅差啲啦，都唔係有啲好，即係我哋都做過啲好高質嘅湯。但係你耐咗，始終都係漏咯。咁其實如果我哋劏房嗰個後樓定係個防水層咧？其實通常係條喉塞咗，跟住就爆咗入去，跟住喺個地台度滲，呢個係最常見嘅。咁另外一種咧，就都係比較常見嘅，即係好似你話齋啦，個防水穿咗。我以為多數係地台防嗰個防漏失效。通常係條喉塞咗。條喉塞咗，吹水嗰因為佢沖涼咧，即係個廁所實在太細啦，啲人好快嘅條得。哦，即係濕咗浸住個地台。係啦，即係佢升高咗噶嘛。咁其實佢升高咗本身好厚嘅，不是冇咁快流落嚟嘅。一條喉。即係去水嗰條喉嗰度塞咗。是但一條啦，通常屎渠塞嘅，最多塞就屎渠塞。哇！咁你有啲嗰啲咪屎水？係啊，但係唔臭嘅。咁咪即係唔係屎渠塞？咁咪地台聚水咯。因為好多時佢哋。好啦，咁大家頭先都見到我哋做紅外線濕度微波嘅測試啦。嗱，咁又係去到講結果嘅時候啦。嗱，紅外線咧，其實我哋都喺幾個地方咧都發現到不正常低溫帶啦。咁濕度其實大家都見到㗎啦，都非常之廣闊啦。即係個濕度嘅範圍，因為漏水嘅問題咧，就好多地方都超過咗35。嗱，最重要係睇個微波啦。咁微波咧，其實我哋見到咧喺個廳啦同個房咧都發現到一個垂直嘅水源，即係我哋黑色嗰點。嗱，再重申一次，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咩叫垂直嘅水源啦。嗱，垂直嘅水源喺我哋個報告裏邊咧個分析就係、我哋做咁多層嘅斷層，無論30、70同110，每個數字都超過2.4，因為2.4就係一部機嘅標準，就係確定係漏水㗎啦。咁3個部分或者2個部分或者即叫2層或者3層都超過2.4，而個表面濕度咧係超過35，即係食環署嘅標準咧，我哋就會黑色㗎啦。咁即係話代表住嗰一點咧，其實由上面就漏咗落下邊就垂直，跟住中間有啲散開咗，好似一個3角形又好，倒3角形都好啦。咁只會係得一點或者一個範圍係會有一個垂直嘅水源嘅啫。咁喺呢個 case 裏邊咧，我哋揾得唔多。咁但係個問題個垂直個水源係唔多，但係個水量好大。咁因為繼而咧就叫斷定到咧，其實係漏水嗰個非法劏房嘅水喉出咗問題，引致到佢樓下個單位咧就漏水非常之嚴重。咁所以我解釋完俾個客之後咧，其實個客都非常之清楚啦、明白啦，再加上我哋有一個 3D 嘅圖咧，就話翻俾你聽啲水其實點樣由上面塊樓板流落樓下啦。咁作為一個咁清晰嘅解説之後咧，其實所有人都好明白。咁所以其實律師都好明白之後咧，其實而家會作出進一步嘅行動。咁之後係點咧？我哋之後會再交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大家如果再遇到咩奇難雜症啊，或者有咩得意啊或者奇怪嘅漏水問題咧，隨時聯絡我哋漏水專家，我哋一定有方法幫到你。